陳偉霆琴晚出席電影首映，有報道指女友蔡卓妍阿 sa 之前去橫店探你班喎。係啊，影咗啦。報道仲話阿 sa 為咗你入住廉價賓館啊。呢個唔係真嘅。唔係真嘅。咁你係咪同阿 sa 住埋同一間酒店啊？其實呢個又冇必要講得咁清楚嘅。你哋而家拍緊拖，如果分開住咪好奇怪咯。係咯，咪係咯，唔使答得咁清楚。你而家咁努力做嘢，係咪想儲老婆本呢？我未儲到呢個本住啊，佢唔係好貴，我唔知佢貴唔貴。係咪好少？咁但係起碼我要照顧咗我屋企人先啦。報道指阿 sa 擔心你易受引誘，佢去橫店探班，係咪想及住你啊？冇飛來咬我。唔係，我呢套劇我嘅對手戲全部男仔嚟嘅，大部分。因為我做一個角色叫大師兄啊，我全部嘅戲份都係同啲師弟一齊。戲外都有女仔夾，唔止戲內嘅喎。放心啦，放心啦，咩啊？放心。你叫阿 sa 放心啊？叫你哋放心啦。